依家咧就大住肚嘅，係啊，我希望你幫我勸下我老公翻屋企啊。點解？佢已經搬咗出去住咗2個月都冇翻嚟啊。哦，點解咧？點解咧？唉，因為咁我約咗佢上嚟你直播間噶，你幫我勸一勸佢啊。咁你係咩意思先？我聽你把聲咧，好似唔嗲唔吊咁樣嘅喎。我隻眼係有少少問題。你繼續講。係啊，因為當時咧我就為咗激佢喺網上邊識咗一個渣男，咁我都係純粹同佢喺網上傾偈，咁佢又我想知道我係問下你咧，個小朋友係邊個㗎？係渣男啊，定係你先生㗎？肯定係我老公噶嘛。哦，咁你係點樣識咗個渣我男嘅咧？其實講真嘅。哎呀，當時發生好多嘢㗎，佢哋屋企人又瞞又呃住我，咁我都係為咗激我老公，咁我先喺網上揾人傾偈。咁係乜嘢嘅咧？係咯，咁我喺線上同個人傾偈，然之後咁佢都知道我係孕婦嚟噶嘛，佢約我出去，咁我又單純到信咗佢，但係唔知道佢會傷害我，咁呢件事都已經過去啦，我都知道錯噶啦，我就希望你幫我勸一勸我老公翻屋企啦，2個幾月都冇翻嚟啦。咁其實我都唔知你講乜鬼喎，講咗咁耐，你話約咗個渣男出去，俾個渣男呃咗，然之後你老公又出咗去，到底咩狀況？你可唔可以長聊啊，同學？哎呀，小燕姐姐你好唔容易，我先嗌咗我老公上嚟，你可唔可以先幫我連一連佢上嚟先啊？唔係我講唔到啊。咁其實咩回事嘅啫？點解一定要連埋上嚟講呢？你又唔講出嚟，我點知咩事啊？咁啦，小燕姐姐，我慢慢講咯。咁即係之前咧，我就陀住個肚啦，心情就唔係好穩定，特別是佢哋啊，都瞞住我，偷偷地就我家婆咯，偷偷地又俾咗30萬俾佢阿妹喎，俾我姑仔啊，咁我姑仔又離咗婚。佢又偷偷地俾咗30萬俾佢去買套屋，俾咗首付，又唔同我講。咁我老公啦，都唔當我係老婆咁嘅，都一啲聲都唔同我講下喎。佢哋根本都唔當我係自己人。你哋話啦，咁樣一家人點解會唔講俾我聽呢？咁如果係你哋會唔會嬲啊？隨時你咁樣啊？哦。係啊，咁大件事喎，30萬你唔係話3000喎，啱唔啱啊？哦，咁我連人上嚟啊，有幾個人連咗咪嘅，我唔知邊個嚟，我全部連晒佢啊！你老公連咗上嚟未啊？喂，喂，小婉好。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嗱，小婉好呢個咧唔係你老公噶啦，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喂，佢老公喺咩度啊？小婉姐姐，係你好啊，你好，你係上邊嗰個靚女嘅老公係咪？係啊，哦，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啊？第三咪，倒數第二咪，倒數第三咪係邊個？順數落去第三咪係第二咪係邊個啊？順數你第2咪係我啊。阿02啊嘛。係你又點樣？你繼續講啊咁。阿哥哥，哥哥，我點稱呼你嗰個老公啊？家俊啊，哦，家俊啊，家俊我哋廣東嘅喎。係啊，家俊咩事啊？你同我老婆做咗交啊，有 BB 你都要走啊？而家我都想安靜下，點解佢要上呢個直播間講呢？家俊你就係點解咧？點解要上呢個直播間講啊？其實呢個姐姐仔，你講下。佢電話又唔接我嘅，2個幾月都唔返嚟啦。咁我自己一個人好難過噶嘛。咁點解要走咗出去啊？家俊啊？點解走咗出去？佢帶住個肚同其他男人去開房啊？點解走出去？你話呢？係咪啊，小婉姐姐？哦，咁你做咩帶住個肚同其他男人走出去開房呢？呢個姐姐到底咩狀況嘅呢？你具體講下啦。唉，咁你話佢咪發姣啊？你講下姐姐。你哋啊，根本都冇當我係一家人嘅，無啦啦俾30萬首付咁多俾你個妹去買房，咁
咁嗰啲錢我阿媽㗎，當時我都係點解唔俾得佢買房啊？我阿妹唔係我阿媽㗎。咁我當時嬲，我先同你嗌交啫嘛，你又成日都覺得我不可理喻，一直同我冷戰。你知唔知我依家陀住肚㗎？我好難冷戰就可以同人哋開房㗎啦，一米嬲就可以同人哋開房㗎啦。你話佢係咪姣婆㗎？你可以講事實敘述，但係你唔可以用呢個做藉口。你繼續講。我一開始我都係嬲嘅時候，我都係揾個人傾訴，喺網上揾個人傾偈。但係後嚟就識咗一個男嘅，佢係我哋老家嗰邊嘅，我就係同佢傾多兩句。咁我哋都有共同嘅話題，咁你可以想像到喺屋企係根本就冇人同我講嘢，根本就冇人同我傾偈。我喺網上可以揾到一個人有共同語言、共同話題嘅。咁我都係將我發生嘅嘢同佢講咗，佢又特別理解我，又慢慢開解我心情先好啲，我可以開通下啲。咁然後就可以以身相許啦，係嘛？講咩舒緩心情咧？食上面嗰個女人咁，然後心情好啊，你就可以以身相許啦，係咪啊？呢個哥哥好直接冇以喎。身相許㗎，姐姐。冇以身相許，點解開房咧？我哋都係後嚟都係好似知己朋友咁樣一齊食飯，一齊睇電影。我冇同佢開房，因為係佢，我冇同佢去開房㗎。哎呀，你哋成日都話我去開房。阿家俊到底有冇去啊？視頻我都睇到你話佢有冇去啊？我真係講起把下面幾個而家，嗰姐姐繼續編啦，嗱，繼續編啦。你老公話視頻都睇到啦，你繼續編啦。咁做咩有視頻啊？其實點樣㗎？其實佢係咁嘅，佢後嚟咧佢就係、唉呀，佢辭喺呢邊嘅工辭咗之後咧，佢想返老家，佢又同我講佢嘅宿舍又退咗，咁佢又想話臨返老家之前咧想見下我，咁我就去咗，咁我都冇諗咁多㗎嘛，因為我自己，佢喺酒店度休息。咁你喺酒店休息，然之後咧？咁佢話想見下我，我哋都識咗成個幾月，我哋都有一齊食飯，一齊睇電影，咁都係正常嘅交往朋友啫嘛。你識咗成個幾月啊？繼續講啊，跟住咧。係啊，咁去到之後，佢控制唔到啊，攬住我話鍾意我。我都覺得咁樣係好唔正常嘅，但係佢又攬住我又唔俾我走，當時佢又摸我，想同我發生做一次，咁我都拒絕佢㗎。你有冇拒絕？你老實講，佢條嘢有冇入咗你嗰度？阿哥哥，你唔好講，你咁樣唔好咁樣會封咪嘅，你由佢講，我哋會幫你講，你講，你講。係啊，咁。我有拒絕佢㗎，但係你都知道我啦，家長我都係好心軟嘅人嚟嘅。咁當時就乜嘢我都唔知點解陰差運錯咁佢就入咗去啦，係嘛？就插咗入去啦，係嘛？冇㗎，我哋係發生咗，但係我係幫佢用其他嘅方法嚟解決㗎，冇話呢啲嘢㗎，姐姐。好啦，無論你有冇插。有冇乜嘢都好，你係用咗其他辦法，係做咗身體嘅，已經係超越咗所有嘅底線。你老公一定唔會原諒你。我係女人，我都唔會原諒你，因為你仲要係陀住個肚去做呢啲嘢。你前面講嗰啲，因為點解你一講前面嗰啲，我就已經連咪上嚟。你講咁多鋪墊，一啲意義都冇。唔好話男人女人都唔可以原諒你。係啊，姐姐你係驚你冇得講定係點啊？你一直搶我嘅話，你都唔俾我講完，我哋上嚟揾小月姐姐。我同你道歉，你繼續講，我唔搶，你繼續等你講意思。我哋揾小月姐姐係解決問題㗎。你一齊聽，聽完先。咁我幫佢解決咗，佢又影咗視頻，我真係好後悔，好驚，我以後都唔同佢聯繫㗎啦。你聽唔聽到啊？阿家俊。講完未啊，姐姐？狡辯喺度車大炮啊！邊個信佢啊？你問下直播間啲。講完未？阿家俊你唔好嬲，阿家俊你唔好嬲，姐姐你講完未啊？我頭先都道咗歉啊，俾你講，你講完未？未啊，你講啊。繼續。咁我都好驚㗎。咁後嚟佢影咗個視頻，我都好驚，估唔到佢第二日又試嚟揾我。
又威脅我，又話我，佢又第二日又想叫我再陪多佢一次，我都拒絕咗。但係佢又要將嗰日影嘅視頻發俾我，我真係好驚我老公發現咗噶嘛，所以咁我咪去咗咯。但係第二日嗰個人好變態，佢去到又唔理我嘅反對，又要錄屏，又用其他嘢嚟搞我啊！咁你唔報拇指叔叔？我邊度敢啊！佢第一次影咗我視頻啊，姐姐。影咗你視頻嘅話，你如果去報拇指叔叔，我相信你老公都會原諒你，知唔知？因為你係唔情願嘅，咁嗰個人就要繩之於法。咁我係驚我老公知道噶嘛，我老公。咁你約會其他男人傾偈嗰時，點解唔驚你老公知道？唔驚你老公傷心？當時我同佢冷戰，佢都根本我都揾唔到佢。冷戰揾唔到老公就可以揾其他男人，係咪？咁我都係揾其他人係傾偈啫嘛。咁你傾偈你有咗啊！你有咗新嘅，你點解仲要咁啊？你係咪話係咪發姣啊？你哥哥，你由佢講，你由佢編，你由佢編。你好啊，倒數第一咪。我就係鬧嗰個洗靈兒，叫佢我都話我依家都知錯啦。你等陣先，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啊！喂，係你講啊，你講啊。我就係鬧嗰個靈兒，叫佢收聲啦，唔好咁多嘢講啦。不如我哋傾完先好唔好？唔好嘈交。你點解要鬧我？我都想我老公原諒我㗎，你哋幫下我啦。冇鬧你啊！你點稱呼你啊？呢個姐姐第一咪嘅。我叫小玲啊。哦。姣婆玲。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評論完嗰個靈兒死落去啦，冇咁多嘢講。你大家唔好嘈啊！連得上嚟嘅都係連啊！係咯，你有咩事你講，做咩要鬧人死落去啫？你唔好嗌交啊！唔好嗌交啊！我真係好無助㗎，你哋大家幫一幫我啦！乜鬼啊！無啦啦上嚟連咪，無啦啦嗌交，死火！做乜鬼啊？究竟？你都未講完，佢又講洗靈兒死落去。可唔可以唔好嘈交啊？呢個5708你好啊，喂，和平共處好冇？和平共處啊，唔好嗌交啊！你繼續講。係啊，我依家都好後悔，好無助。佢當時仲威脅我要將啲視頻要發上網，我好驚啊！所以第二次我先至去見佢，我叫佢刪咗啲視頻，佢一直都唔聽我講啦，一直都唔肯。然之後佢話我再陪佢一次，佢就會刪晒啲視頻㗎。咁佢到底咁結果有冇刪啊？其實係結果佢攞嘢搞到我肚公縮痛，佢都走咗去我後嚟都一直都冇同佢聯繫啦。所以咁，但係問題係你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喎，大佬，你又唔報案？你記唔記得你有老公㗎？我邊度敢報案啊，小燕姐姐？咁我都係想我自己私底下可以解決咗佢，我唔想俾佢知道，唔想俾我老公知道。咁問題係私底下可以解決咩？我想問下你做出呢啲嘢，你梗係會俾人知㗎啦！你以為我唔知啊？我唔想你嬲我咋，家俊。咁你話嬲唔嬲啊？作為一個男人，我想問下你啊。嗱，我唔知道有冇男人連上嚟啊？有冇男人連下上嚟啊？我想問下，作為一個男人，你嬲唔嬲先？我可唔可以講句話？咁你講。阿小婉。你講。阿上面個姐姐，嗱，我問你，嗰啲錢係你家婆嘅，你家婆中意俾邊個？你用呢個藉口做嬲，你覺得你自己好啱咩？嗰啲錢係你家婆㗎，唔係你老公嘅。如果係你老公，佢瞞住你俾其他人，你可以嬲，佢唔尊重你，係你家婆嘅，你有咩資格去支配你家婆啲錢呢？小婉，你真係拉我上嚟嘅。係啊，拉你啊！咁你講咧，風少，咁你咧，如果俾你啊，你老婆咧，你有冇老婆？風少？梗係有啦。咁如果你老婆咧抬住個肚，佢仲行出去幫人哋玩，你制唔制啊？不過我老婆我傳統嘅唔會嘅喎。我唔理你傳唔傳統，如果作為一個男人遇到呢啲咁樣嘅狀況嘅，你會點算咧？梗係唔得咧，唔係佢話佢係被逼㗎嘛。咁你被逼定係你自己有心咧？阿姐姐，你冇俾機會人哋嘅，人哋點會逼你咧？人哋叫你去酒店嘅。
當時佢發生嘅關係係咪冇真係發生過㗎？我哋冇放入去㗎，冇放入去㗎。咁點解決啊？個男人冇，即係用手啊，係還是用啊，口啊？個口有冇用埋啊？我哋唔答即係有，咁抵死啦，仲衰過用隻西。咁如果係咁樣嘅話，真係㗎可唔可以利咁用佢？係我老鄉，我都冇諗過會發生呢啲嘢㗎嘛。即係你可憐黃豆你下，可憐等等下下佢，用個口幫佢解決就算數啦嘛。咁能唔能夠原諒啊？其實咧，男人會唔會原諒嘅咁樣？乜都唔可以原諒啊！傻有冇咁我老人可以？公依家都搬咗出去2個幾月啦，家俊你乜嘢佢大乜嘢？個肚都同人哋開房，我點原諒啊？咁你老公話唔原諒嘅，你當我死連上嚟啊都冇用啦。佢有老公㗎，咪話佢3年8先咧，直接啊用手機連住咪，然後嘻嘻都唔原諒到啦。哦，你好啊，11維度，你有咩見解啊？嗱，你係一個男人嚟嘅，你點原諗諒啊？嚇？點原諒啊？要我考嘅話，你到時同佢食飯嘅話，俾我都作嘔啦！冇講兄弟啊，真係好核突。真係好核突啊！你講，以後仲唔知仲可唔可以 kiss 添咩？個嘴都爛噶。咁點解唔可以原諒咧？我依家都仲帶住肚㗎嘛，你唔想阿 B 出嚟都冇爸爸㗎嘛？喂，個李明啊，我想問你，你唔係而家話停嗰個老拖死老哥嚟鄉？綁架我啊！你唔好話停嗰個老鄉係咪先啊？又有偈傾，乜嘢都可以傾，好咩？咁你停你咁嘅話，咁你咪嫁埋俾你嘅呢個。老婆大個出去滾啫，女人唔可以。咁你要對標翻自己老公有冇出去滾先得㗎，你唔可以用自己老公同其他男人出去對標㗎。你聽唔聽得到啊？就算有冇都好啦，姐姐，你為你自己嘅胎兒負責㗎。咁如果你走咗出去嘅，你同呢個人啊搞得犀利得滯嘅，影響個肚，然之後流咗產點算呢？或者係染咗啲乜嘢病喺個肚墩入邊，個小朋友邊個負責啊？你而家啲霉啲捱咁犀利，咁你係咪話影響咗小朋友一輩子啊？你以為個口就冇病毒㗎啦咩？而家幾多人臭口毒氣啊，閪閪柒柒聲啊！我都係俾佢逼㗎，我根本就你唔行到去，佢就唔會逼得到你。邊個逼你啊？係。你唔行到去，佢就唔會入窿。其實如果你講到話你喺你老公屋企咁委屈嘅話，你唔識走嘅咩？你冇腳㗎？我陀住，我帶住肚啊！帶住肚唔可以走㗎。你冇屋企人嘅咩？你唔可以佢翻屋企攔住我，嘅咩？我邊度走到啊？佢一個大男人，佢攔住我，我點走到啊？我話俾你我話你唔知呢個世，開心，唔可以翻屋企嘅咩？唔可以翻外家嘅咩？唔開心。呢個藉口嚟㗎咋。你唔開心可以翻外家噶嘛？你冇兄弟姊妹嘅咩？當時新鮮感上咗啦，你明唔明啊？新鮮感響度，一下子其實咧大肚婆好鹹濕嘅，講真嘅，係咪啊？聽到自己，我係女人，我聽到都想嘔啊！何況係男人啦，真係。係啊，大肚婆好鹹濕嘅，但係你唔應該咁鹹濕，鹹咗去第二啲後生仔嗰度。你鹹嘅，你鹹翻你自己老公嗰度，係咪？當時我都唔知點解神差鬼錯咁同佢神差鬼錯搞咁樣係因為你自己個心已經上咗做呢啲嘢啦，個口都有 HPV 啊！我話俾你知啊，講真嘅，嗰個人叫做乜嘢啊？我都忘記啦。你話俾你知，舐下都爛埋個嘴。咩啊？講下講下，擤到鼻涕先。好核突啊！好核突，真係好核突。你諗唔諗得到呢種感覺就係好似你帶住個肚，你嘅小朋友跟住俾人我哋搞埋。頭先都淨聽到佢講話咩搞到我唔中意小朋友，我唔中意小朋友，搞到縮咗個公你我都覺得諗下頭先，好核突呢個行為，你佢淨喺度對小朋友講話點負責？一般啊，一般嗰啲即係點講咧？你陀住嘅係咪唔可以做嘅咧？前幾個月嚇，一般你哋會唔會做嘅？應該都唔會做嘅，姐姐。三個月之前都唔會咯。 3個月都唔好做呢啲嘢啦嚇。係啊，啱唔啱啊？唔好做啦，直播間嗰啲人啊。你阿妹妹，你自己諗定個後路啦。結個婚我嚟硬㗎啦。係啊，自己養大個 B 啦，到時係佢嘅，你問翻佢攞翻啲贍養費啦。
冇翻唔到轉頭噶啦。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都願意負責咯，個 B B 唔好勉強啦。阿姐姐，你好自為之啦。嗱，唔知係咪以前條友嘅，同佢開房條友嘅，係我嘅，我梗負責嘅。咁點負責法啊？俾撫養費定係攞個養啊？撫養費，如果佢唔養嘅話，我自己養係我嘅話。係啦，啱啦，你都係一個好男人。啱啦。嗱，咁姐姐你節哀啦，你自己為自己行為負責啦，你陀好個小朋友。咁家俊，你既然咁絕情，你就淨身出戶，你將套房過咗俾我啦。哇，真係啊！嚟嘅，嗰個婚前財產我媽俾錢㗎。咁我個肚係你個仔嚟㗎嘛？如果要離咗婚嘅話，我都話咯。淨身出戶嘅前提係邊個係過錯方啊？係咯，冇錯啦。你講出去，你覺得個官會唔會判你贏啊？你有咁冇腦㗎？依家我係有咗㗎幾歲嘛？啊？你有冇讀過書㗎？有咗係咪我㗎？係咪我㗎？呢個肯定係你㗎嘛，家俊。你過錯方，你淨走去要求呢啲嘢，你真係笑大人哋嘅口啦，真係。冇可能嘅，姐姐。小圓姐姐，你幫我勸下，我唔想離婚，我真係唔想啊！冇辦法嘅，強扭嘅關唔掂啊，姐姐。真係你攞住你呢段話去同個官講，你話你帶住個肚同人哋搞，而家你哋老公淨身出戶，你睇下邊個官會判你？冇可能㗎，冇可能㗎，即係我唔想彈槍，我亦都唔想多講幾句，我覺得嘥口水嘅。啲男人已經落晒去啦，真係嘅。你婚前婚內搞呢啲嘢，你淨話要翻層樓，你係咪傻傻地㗎？真係。咪講咁多啦，姐姐，祝君好運啦，仲搞埋晒呢啲嘢。我落去啦，唔講啦，阿小姐。係啊，有個叫做順其自然嘅，你咪走啊！我度撩我啦，你傾啊！我真係冇搞㗎，我係俾人逼、俾人搞㗎啫嘛。阿家俊你自己諗啦，如果到時候係你嘅，你就驗個 DNA 嚟養翻佢係啦。呢個姐姐你好自為之啦，我唔拉你傾啦。啱啊，冇錯。我放你去。